頭先翻車現場。覆桌。頭先我哋失咗預算，以為隻嘢好細隻，點知原來上網睇完係好大隻。掃翻張相出嚟先。係大隻嘅，所以應該係要頂盒嘅。係啦，咁樣。係啦，原來好大隻嘅。係啦。好。咁我哋咧轉策略就係最枯最重，完全搖唔喐。好。咁樣。哇！好緊張啊！再開多兩格先。得。睇唔到。哇！我咩得到？喂，隻真係靚喎，拆出嚟睇下先。喂，分享翻個手感先，個手感係點啊？嗱，其實頭先喺個車粉度咧，我就係咁，即係你首先你要篩咗三盒，應該有三盒咧係最重，你最搖唔喐。係啊，我都記得3隻搖得喐，3隻係搖唔喐。係啦，咁你搖唔喐之餘咧，我就會咁樣掠一掠個口嘅，即係咁樣呢個，因為佢係完全佢係一碌嘢。係。咁咧，我本身因為 feel 到呢個咧，我咁樣摸嘅時候，佢個一碌咧係平均都係摸到啲嘢，因為其他公仔咧雪別係有啲滲入佢嘅啲，應該有啲凹凸㗎嘛。呢個係最一碌。Big tips。係啦，就係咁，我哋而家開。好。哇，實物靚喎！其實好 Q 喎，呢隻真係。因為最好笑咧。好得意啊！好可愛啊！好啦，講聲拜拜啦。拜拜。好。